最近McGriddle 好 hit 喎，唔知大家又食咗未呢？咁到底係咩原因令到佢咁紅嘅咧？嗱，除咗好食之外啦，marketing 做得好啦，咁仲有另外一個因素咧，就係羊群心理啦。嗱，羊群咧本身咧就好散亂嘅，東一隻西一隻啦，各自咧就食緊佢前面範圍嘅草嘅。咁但係咧，原來當有一隻領頭羊衝咗去某一個區域食草嘅時候咧，其他羊咧就會追隨呢一隻領頭羊啦，就衝埋過咧嗰個區域咧去食草啦。就算出面有危險又好啦，定係環境發生任何事情都好咧，都會盲目咁樣咧係跟從落去噶。而呢個咧就係正正所講嘅羊群心理啦。咁當然啦，討論翻落去社會上面啦，羊群效應咧依然存在㗎。嗱，咁當然啦，有一啲心理上壓力啦、朋輩間壓力啦，亦都會驅使到你咧係想咧去試呢樣嘢㗎。嗱，真係好簡單啫，就好似食咗呢個包咧，就可以同呢個社會咧係多一啲嘅 connection，多一啲嘅話題。如果你冇食過嘅話咧，就好似錯過咗某一啲嘢咁啊，甚至乎咧你會覺得啊死啦，自己係咪老咗咧，跟唔上潮流？都係關事㗎。嗱，就好似好多人排隊去買呢個 McGriddle 食啦，其實根本上咧佢係未試過啦，完全唔知啱唔啱食咧，係咩味咧都完全唔知啊。咁除咗呢個好奇心咧驅使底下啦，再加埋啲 friend 講咩啊？喂，出咗新包喎，不如去試下啦，或者咩啊 ？IG story 某某人話，哇，凌晨排到幾點咧，就係咧為咗去買個包，咁樣啊，就算冇興趣都搞到好有興趣想試啦。嗱，喺各種心理因素影響底下啦，咁人咧就會好容易變到盲目跟風啦。有好多咧社會嘅熱潮或者一啲集體炒車嘅事情咧，就係咁樣而形成㗎啦。咁大家記住啦，如果下次咧一窩蜂一齊去做同一樣嘢嘅時候咧，都記得為自己留一個獨立思考嘅地方啦。